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 Hypixel Skyblock 由零開始嘅第19集。今集要嚟射箭。係啦，咁我哋咧今集咧，其實咧就係嚟玩呢個嘅燈盡啊！大家見到我哋有成 set 嘅，差唔多成 set 嘅 Skeleton Grunts 嘅裝備啦，同埋咧我哋有半 set 嘅 Skeleton Soldier 嘅裝備。咁我哋有呢啲裝備咧，但係 Floor 1應該係輕鬆嘅，輕鬆就冇難度。咁就睇下有冇人玩先，但係。有啦 ，OK， 非常之好啊！我哋咧入咗呢個嘅 Floor 2啊，因為 Floor 1咧係冇人玩嘅，咁我哋咧就即刻嚟睇下，我哋會唔會即刻咧就嚟睇下，就即刻死咗啦！一定係唔會即刻衝出去嘅，因為呢個係 Floor 2嚟嘅，應該整隻 Skeleton Pad 咯，其實。OK，nice，殺咗兩隻嘢啦，貢獻超大啊！入呢個 party 嘅時候咧，佢哋個 description 咧就係叫做 banana， 所以咧我哋今日要做嘅嘢咧就係 banana。雖然我唔知係咩意思啦，我哋有個 festering fly， 玩翻個過三關先，交幾和，相信我係唔會死嘅，玩呢個過三關，再撳落去，超勁啊！我哋而家 block 咗佢呢個叉。OK， 贏埋添，我相信大家都好中意睇呢個過三關 gameplay。左邊呢度有間房咧，可以自己打下嘅，應該。要小心為上啊，就唔好死。好，我哋呢啲離遠打佢咧，佢打唔到我哋。除咗嗰隻呢隻 Dreadlord， 如果有隻 Skeleton Pad 應該會勁好多啦。然後呢度再轉右咧，有多間房嘅，好多隻嘢。嚟個 machine gun 連擊。有勁多呢啲咁嘅 soulbound 咗叫做 witch，The Year of the Witch 先有嘅就係咁嘅整藥水材料啊，咁我就唔知有咩用，但係攞住先。佢哋超勁，攞晒全部綠色剔。冷靜，嚟個爆炸，一隻都斬唔死。好啦，咁我哋一直喺度打緊呢啲咧，就其他咧就交俾隊友做就啱噶啦。即係嗰啲攞 secret 嗰啲嘢咧，就交俾佢哋啦。哇，咁快嘅呢隻，因為佢嘅 speed zombie，OK。冷靜。有 healer 喎，今場，所以我哋又多好多心，即係好少人會做 healer。好啦，我哋打呢個 unstable dragon，首先避開佢哋箭先，跟住引佢出嚟呢個平地咧，我哋就可以趁佢出嚟嘅時候射爆佢。lag 咗少，哇，唔好 lag 機先。食金蘋果唔緊要，佢唔可以食好多嘅啫。我記得有個 enchantment 咧係可以撳個掣，跟住掹晒佢身上面嘅箭出嚟，拎勁打勁多 damage。好啦，唔好再食金蘋果啦。OK， 呢個係人為失誤。係啦，咁我哋就幫隊友加多咗一個 death 啦。咁我都唔係好想嘅，咁我攞埋個 secret 啦。唔好問點解我喺度坐緊架礦車啦。哇！我去咗邊啊 ？What？ 追翻嚟，因為我搵緊條路上去。OK， 其實我都冇嘢要做噶啦。我哋去紅色嗰度房嗰度睇下幫唔幫到少少手啦。因為全部都已經係綠色 tick 啦，我哋係俾人 carry 緊。咁你幫下手打下呢啲咁嘅 undead。喂，唔係俾人打。OK，nice。呢個咩嚟㗎 ？Spawn cam 佢哋先。OK，嚟到呢個 scarf 啦，我哋打。我唔係好記得個戰術係咩啦，好似係一人打一隻，仲一定唔係打嗰隻啦，因為佢哋呢啲咁嘅墳墓咧就會爆炸。跟住咧我就睇下殺唔殺到隻 archer。我應該殺到，nice。跟住嗰隻避開佢嗰啲炸彈咧就應該 OK。我係未有過呢個 floor 2嘅 completion 嘅，跟住先嚟打 scarf。咁 scarf 點打咧？就應該匿上面，唔好匿上面啦，我哋直接喺度打啦。打 scarf，
我哋呢一個 party 係勁好喎，即係全部職業都有晒。爆炸！Your explosive shot hit one enemy for 0 damage。有 S 啊 ！Ultimate Wise。咁我哋開翻個木箱咧就差唔多啦。玩咗9分鐘啦，咁我哋可能開多場。係啦，話說咧喺今集開始之前咧，喺現實世界度都要學識射箭，先可以喺呢度做一個稱職嘅射手咁。所以咧我就去咗呢個深山嗰度學射箭啦。好啦，我嚟講解下啦。今日咧呢個獅子山射箭場咧，一個人都冇啦，除咗我同埋另外一個人之外啦，所以係有一個人啦，但係得2個人啦，射下箭應該冇乜問題嘅。咁咧大家可以睇到啦，就係咁樣嘅。呢個咧就係嗰把。好啦，我哋又嚟到一場嘅 Floor 2啊！啲隊友咧就唔同咗嘅，咁我哋唔知贏唔贏到啦。你即刻衝出去追翻走，等啲隊友咧食晒啲子彈就啱啦。跟住我哋咧就喺度離遠打下呢啲咁嘅喪屍啦。原來我喺邊度都唔知嘅，都未反應到嘅就已經係去咗第2個城堡啦。跟住我哋可以直接炸開佢。仲記得少少的，哇！全部人死晒，仲要有人 leave 埋個 party。好啦，我哋今場應該係會有啲快完，咁你睇下可唔可以打到嗰隻嘅紫色嘢啦，幫下隊友你 assist。OK， 我嘅 assist 係完全冇用。打完嗰隻紫色嘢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去下一間房啦，就係呢邊爬樓梯喺呢度啦。Sorry 啊，隊友行得有啲慢。哇！佢死咗，係一定要救嘅喎呢個，但係我都唔知點救佢，幫你唔到。係得翻我一個咯，離遠咧打下呢啲咁嘅。哇！等先，我哋係攞 D，我哋有19分啦，我哋嘅 speed 有11分，因為咧我哋實在太快啦。乜嘢太快咧？就係死得太快。好啦，我哋都係玩翻 Floor 1啦，如果可以嘅話。好啦，咁我哋而家調翻轉咁行緊咧，就係去攞箭啊！咁咧點解要攞箭咧？因為成啲箭咧，佢就唔會飛翻嚟，所以咧我哋咧就沿住啲箭嗰條路線咧，就前往個靶嗰度去掹翻啲箭出嚟。咁我就成日都有啲坎坷啦，你唔使睇我成點。呢個靶就係咁樣，啲箭咧就喺上面，然後咧要掹出嚟就得。好啦，最後一場啦，就應該係會贏到嘅，因為咧我哋有個 level 33嘅 Berserk 咧就入咗嚟。同埋呢個係 Floor 1啊，我哋中意玩翻 Floor 1啊，我哋攞翻啲箭先。冇箭嘅射手咧就唔係射手嚟嘅。好啦，咁我哋咧右轉啊，就嚟到呢間房咧就 OK， 跟住呢度轉出去，好多怪轉翻入去，再轉。哇！等先，探個頭開鏡先，探頭開鏡。呢個 Floor 1應該簡單少少咯。係啦，跟住有隻 Young Dragon 喺度俾我哋攞啲 fragment。哦，直接打都打唔到我哋，就已經係變咗做一粒 TNT。呢度做咩嘅啫？哇，仲咁多怪嘅，打埋呢隻先，確保後面安全，我哋先可以輸出。喂，到底我哋記唔記得啲 secret 喺邊度嘅咧？我記得係有一個嘅呢度，好似係喺上面呢度，唔係呢度，呢度，哇，應該唔係呢度，係咪蘑菇呢度咧？OK，唔穩啦，我哋做咗呢個嘅過3關先，角落頭。同時咧，我哋咧就過嚟開咗個拉杆，再去做埋個過3關。咁佢見到呢度擺咗2個，哇！好啦，我哋打幫手啦。哇！我一箭都射唔中，個背脊係咁俾人打緊。搞掂，跌咗個 Heavy Rotten Helmet 同埋個 Dreadlord Sword。OK， 咁我哋有 B 啦，有啲慘，但係唔緊要，我哋都完成咗。好啦，咁我哋今集時間咧就差唔多啦。我哋咧打咗3場嘅Dungeon啦，有一場死得好慘啦，有一場贏得好慘啦，同埋最後一場咧，即係第一場咧就贏得唔慘嘅，所以咧我哋咧有一場咧係 OK 嘅，係 acceptable 嘅。咁我哋今集時間咧就差唔多啦，我哋下集咧再嚟練下射箭啊，可能下幾集先啦，但係咁所以下集咧再見，拜拜。